咩朱古力，而家報時，而家係凌晨1:47。咁呢幾日都係差唔多呢個時候先瞓覺，因為就喺度 pack 貨啦，因為我好多嘢要清。咁同埋今日喺呢度同大家宣佈一件事啦。咁之前就話過咧，我今年暑假係會租格仔嘅。咁而家已經落實咗啦，咁就係肯定咗會租格仔啦。咁就會大概7月尾就會可以去嗰度擺貨㗎啦。咁我就執咗勁多嘢出嚟啦，因為我真係勁多嘢要清啦。OK，咁就同大家介紹翻啦，咁同埋同大家 sell 翻嘅。咁如果你哋想要咧，咁我就未今日都仲係22號啦，咁我大概27、28度先會放嘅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去購買啦，咁就可以喺呢段片下面 comment 啦。咁就 comment 咁樣就留低你嘅聯絡方法啦，又或者直接去我 IG 度 direct 我嘅。咁因為我每一件貨品都有我 IG 嘅名啦，同埋 YouTube 嘅名嘅。係啦，如果我冇貼漏嘅話，我唔肯定我冇貼漏，因為係咁事不宜遲，又開始啦。咁首先咧就有呢個啦。咁呢個就係 MT 福包，咁就3卷 MT 啦，其中1卷仲要係卡摩兒，咁因為本身個包裝袋有個花紋啦，仲要係卡摩兒啦，好靚㗎，仲唔快啲攞俾先。咁呢個咧係我問下我啲 friend 點樣寫先會吸引你買佢，佢就教我咁樣寫啦。咁就30蚊，即係平均10蚊卷啦。咁其實喺側邊可以睇到啲款嘅，咁就有 extra 嘅，係啦。呢度寫住送 extra， 咁就係後邊呢一包啦。咁就有埋個貼紙，呢沓係分張卡嚟嘅，其實係。咁其實都略略睇到啲款嘅，底呢卷就睇唔到啦，真係真係睇唔到。但呢卷我好得好實，但係可以睇到卷卡摩兒咯。呢卷波點呢卷就係卡摩兒啦。咁呢個咧30蚊。咁有個編碼嘅，咁你哋可以話翻俾我聽，要呢個編碼咁樣。咁呢個就係 Y01啦。好，跟住就係呢個。咁呢個就係 MT 福包啦，都係 MT 福包嚟嘅。咁就係個編號咧，就係 Y02啦。咁就 MT 2卷啦，咁都有90至85成新嘅，咁都仲係真係仲有超多米啦。咁就20蚊啦，都係10蚊卷啦。可以俾大家睇下個款嘅。呢個就應該睇到少少啦，係就係咁嘅。咁每件貨品下邊咧都會有我 IG 個名啦，同埋 YouTube 嗰個 channel 個名嘅。咁你哋可以 direct 翻我嘅。咁之後咧，咁之後就到 Y03啦。Y03就係呢個 memo pad 嘅。Y03啦。咁就係呢個紅紅嘅 memo pad 啦，咁就8蚊嘅，係100% 新，我係完全望過啊，就係呢個啦。跟住 Y04咧就係一個3萬仔嘅 memo pad，咁都係全新嘅，咁就20蚊啦。咁佢係好似係有100張嘅，係啦，有100張嘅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 focus， 佢完全 focus 唔到嘅，點解？睇下先，佢 focus 唔到啊，點解咧？等等啦。咁大家我翻
翻返嚟啦。咁啱啱個可能有啲講錢嘅問題啦。咁呢個就好清楚咁睇到啦，4。咁呢個咧就睇先啦。佢需要4餅啦。咁我睇過裏邊係4個款啦，每款就25張，咁即係全部夾埋咧係有100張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3萬仔嘅 meal pack 啦，咁就20蚊嘅。咁 Y04啦。咁而家到 Y05咧，就係一個超值福包，5蚊超值福包，咁就係呢個嘅。咦唔係 sorry， 咦我睇個數係超值福包啦，唔係5蚊超值福包咯。咁超值福包係咩咧？咁就係呢個，好似攞錯咗。係，我係攞錯咗，真係唔好意思，請稍等一陣。係呢個先係超值福包啦，不過啱啱我 show 出嚟個都係15蚊嘅。呢個打橫睇啦，或者咁樣，係咁樣應該會好啲。超值福包20MT 一卷 ，sticky note 係全新嘅。Sorry，sticky note 啦，全新嘅包裝袋5個，15蚊。Y05啊，呢個係。跟住就到 Y06咧，係 Set 2啦。Set 1就俾人買咗，咁我啱啱就 show 咗呢個出嚟啦。呢個都係15蚊嘅。分裝卡4張，memo 5張。MT 全新嘅一卷包裝袋，嗰啲黏貼袋咧就5個嘅，咁就有2個 extra 啦。咁其中一個 extra 咧就係上面呢個藍色嗰個盒仔啊，藍色嗰個盒仔本身都要5、6蚊㗎，所以呢個都好抵啊。咁跟住咧就到 Y07啦，Y07咧就係一個係好中意小王子嘅人咧，就一定要去買啦。咁其實我本身都係小王子嘅 fans，由於屋企實在太多嘢啦，同埋有少少缺金咧，咁就迫於無奈要 sell 出嚟啦。小王子筆記簿100% 全新，裏邊完全冇寫過，完全冇搣過任何內頁，咁就係15蚊嘅啫。Y07。跟住 Y08咧，就係一個手繪本，可能睇到好多散嘅，因為我嗰啲貨品全部攞曬膠袋裝住啦。呢個就係手繪本 Y08啦，15蚊嘅。咁裏邊就唔方便透露啦，我已經黐晒膠紙防止，如果真係格仔啲人睇咧，最多都係睇到咁樣嘅啫。咁樣咯，佢裏邊係畫晒 Love Life 嗰啲人，真係勁似係用鉛筆畫咯，但係我試過攞晒膠擦唔甩㗎。好，跟住就到呢個 Y09，Y09咧係一個分裝卡福包嚟嘅，咁就係呢個分裝卡福包，咁就係20張嘅，咁就係8蚊啫。但係佢裏邊咧雖然有唔同嘅款，但可能20張裏邊得4、5款咁樣，即係平均就一款有5張到啦，5張重複嘅。咁咧我冇記錯，呢個係最平嘅，係呢個係最平嘅，8蚊20張，最平係呢個。呢個係分裝卡福包，因為我另外咧 Y24同 Y24、Y25 都係分裝卡福包，分裝卡包啦，唔可以話係福包啦。咁就5張就3蚊，10張就5蚊咯。所以而家20張8蚊，真係仲平啲，仲平過嗰邊嗰個。好，咁廢話唔講多，跟住就到 Y10啦。Y10咧係個蛋黃嗰個福包嚟嘅，蛋黃嗰包6蚊嘅，
有大黃嗰個卡紙 memo，即係正常嗰啲 memo 係好似真係 A4 紙嗰啲質地啦。咁但係我呢個大黃嗰 memo 咧係卡紙嘅。咁之後就有大黃哥嘅信封及信紙啦。咁睇翻我台灣嗰段手信片咧，就會見到一個大黃哥信封加信紙啦，就係嗰個啦。咁就6蚊嘅啫，同埋 extra， 咁 extra 就貼紙啦。咁之後我哋要快啲。咁之後 Y11咧就係一個福包啦。咁個福包咧我就命名，即係將佢命名為心想事成福包，因為佢裏邊真係乜都有嘅。可唔可以話乜都有咧？又唔可以嘅。係咁就係呢個啦。心想事成 Memo Pad 一本係 Arial 嘅，即係 Disney 啦。Masking Tape 卡摩爾一卷，咁就有7至8米。Masking Tape Stickers 即係類似嗰啲 Sticker Flat 啊，不過係紙膠帶嗰啲質地啦。Disney 嘅 Mini Sticker 係一個迪士尼咪有啲貼紙係唔使錢，跟住就係細嗰啲咯，細嗰啲係真係喺鋪頭買嘅。唔係，我記錯咗，呢個係細嗰啲貼紙，好似7嗰啲，唔肯定。跟住包裝袋細嘅5個，包裝袋中嘅有5個嘅，咁全部加埋都係35蚊啫。咁之後咧就有個8蚊福包啦，咁其實係 MT 嚟嘅，咁就係呢個啦。我本身冇諗住寫翻係 MT 成日，但係應該一摸就摸到啦。即係呢個福包就本身係8蚊福包啦，但係其實佢喺裏邊係一卷 MT 嚟嘅咁樣。我冇記錯，好似係台灣原創，好似係呢個，好似唔係喎。唔肯定啊，唔透露俾大家聽啊。我自己都唔記得咗，因為我之前拍過幾包，有其中一包係卡摩爾嘅，跟住後邊個個都係用熊貓個膠紙黐，所以唔係好記得啦。咁之後咧。再落啦 ，Y13咧就係分裝卡福包細嘅分裝卡福包細。咁呢個就係分裝卡福包細啦。咁呢個咧就貴少少啦，5蚊得8張啫，因為佢係 exactly 每張好似都係唔一樣嘅。好，跟住就到 Y14就係神秘福包，咁就係呢個。5蚊神秘福包，咁我就係寫咗2句啫，抵唔服嘅係真係唔服嘅。咁透露少少啦，佢裏邊係有嗰啲包裝袋嘅，咁都有幾個係，都有幾個啦，同埋有其他嘢，所以係唔會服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幾抵，其實都不過如果服嗰隻就話，你自己 pack 咁，梗係覺得抵啦。跟住我就有2副啤牌啦。咁就係分別係 Y15同埋 Y16啦，咁其實係一樣嘅，2副都係全新嘅。星夢學園啤牌16蚊，Y15、Y16，好，跟住咧就到 Y17啦，咁就係來自日本嘅幸運色幸運吊飾啦，可以話係，咁我就寫咗幸運飾物嘅，即係咁樣嘅，係日本嚟㗎。20蚊，20蚊啦。咁之後就有5蚊超值福包啦。5蚊超值福包係呢個Memo紙5張分裝卡3張，跟住 extra 咁樣5蚊啫。之後咧就到大嘅 Memo Pad，咁就係呢個。米奇老鼠15蚊，全身冇用過，唔係有用過1張，好似係。跟住Winnie the Pooh嘅 Memo Pad，咁呢個咧就比較貴，因為呢個係真係日本嘅，係啦，因為要35蚊。我自己本身喺格仔鋪買，好似係49。跟住自己用咗1、2張，係啦。咁呢個我唔知上次有冇同大家提過，
呢個咧我買嘅時候咧都係喺華都嘅格仔度買嘅。咁其實我全身100%新啦，但係其實佢係每款用咗3張㗎。其實我覺得呢個行為好過分。雖然話3張唔係啲乜嘢大數目，但係佢呢啲係詐騙咯。佢話明係100%全新㗎嘛，係咪？但係佢每款用咗3張，因為其實點解我會知咧？因為其實佢背後咧係會寫，見唔見到？會應該大家勉強都見到。等係咁，大家會睇到 Four Pattern 100 sheet， 我冇講粗口啊。咁即係佢每款會有25張啦，但我數過係得22張。跟住有一款我自己用咗一張，後期再用，即係我數之前、我數之後用嘅。但我數每款得22張，咁就唔係100%全新啦。咁佢呢啲係詐騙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好嬲，我已經冇再喺個格換，我唔會再喺個格買嘢啦。係咁我自己都係用過1張啫，咁就買翻35蚊啦。又廢啊！跟住就到 Y21，咁就係一本都係大嘅 memo pad 嚟嘅，咁就係呢個啦。呢個我就買翻貴少少啦，比米奇嗰個。咁呢個就賣25啦。呢個雙詞紅嘅，就係咁。好，跟住咧就到黏貼袋服包，咁就係 Y22嘅。呢個 Y22啦，咁 Y23咧係未有嘅，因為咧 Y23我未整好啦，因為其實我仲整緊嘅。Y23我未整好啦，咁一跳就跳到去 Y24啦。Y24係咩咧 ？Y24係就係分咗卡服包啦。咁我有10包嘅，應該係話5包啦。focus 唔該，係咁3蚊，係。咁睇呢個嘅，呢5包咧都係5張嘅啫。係咁，呢5包就係5張嘅 Y24。sorry， 呢5包咧就係5蚊嘅10張嘅，咁就係 Y25。完全 focus 唔到啊！得啦，好啲，好啦，就咁啦。係咁，呢個就係 Y24、Y25啦。咁之後咧，最後就 Y26嘅話 Y27啦，真係最後啦，冇啦。咁 Y26咧就係呢個貼紙，有20個，咁就係10蚊嘅，20個嘅呢度，20個。咁 Y27咧就呢度有40個，就18蚊嘅，係啦。咁咧我 pack 好晒嗰啲咧就全部介紹晒啦。哇！真係成20分鐘啦。咁我就一直仲會喺度再 pack 啦，因為我係租1個月啦。咁我相信呢啲貨應該好清晒嘅。咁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租嘅係乜嘢啦。我租嘅格仔咧就係 HK Shop XOX 啦，咁就係喺華都嘅。咁而我租嗰格仔咧就係醫行04啦，呢個E04。咁即係第5行啦，由頭數去第5行第4格咧，就係我租嗰格啦。咁我就係同另外2個 friend 合租嘅。咁你哋點樣先認到我嘅貨品咧？咁我嘅貨品咧，有啲就有寫隔住 Y， 有啲冇寫嘅。咁而係我呢個都唔記得貼嗰個IG 名同埋 YouTube 名。如果你遇到呢啲情況點算咧？而我係又冇寫隔住 Y， 即係咁樣。
咁我呢個咧就直情係冇四格住 Y 啦，同埋冇任何嘅嗰個 YouTube 名啊之類。咁你點分到係我咧？咁就睇翻呢個編號啦。我呢個編號第一係 Y 啦，咁其他我嗰兩個 friend 好似唔係，同埋咧底咧會有個淺藍色或者深藍色嘅印仔咁樣，咁你就認定呢啲貨品係我噶啦。係啦，咁今段 video 咧就係咁多先，多謝你哋睇到尾聲啊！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